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Man 啊。今日想講下咧民主黨解散嘅最新情況喎。喺今年嘅2月底啦，民主黨咧就話要解散啦，仲成立咗咧3人小組去處理清盤添。咁啊，今日啦，佢哋喺太子嘅恒利商業大廈啦開呢個特別會員大會啊。咁啊，9成幾嘅人咧贊成啊，授權中委會咧跟進呢個解散事件啦。個會咧開咗半個鐘頭啦，64人到場啊，40幾人咧授權投票喎。呢個羅健熙啦、莫建成啦、劉慧卿啦、李華明等等咧都有份出席嘅。咁啊，羅健熙咧喺會後咧就同記者講啦。咁啊，今次嘅會議咧主要想係聽下啲會員意見，俾中委會啊一個明確嘅授權。咁啊，去跟進咧之前咧決定咗好耐嘅解散程序喎。仲話咧未係正式解散㗎。咁啊，講真啦，好似搞嚟搞去咧，梗係搞唔完咁樣啦。佢哋話咧3人小組咧之前2個月咧已經開咗幾次呢個諮詢會啦，又收集咗呢個意見啦，又話而家咧仲揾緊呢個法律顧問咧同埋呢個清盤人啊，確保解散咧同埋清盤程序咧係合乎呢個規矩嘅。咁佢話啦，仲未有確實嘅時間表喎。咁啊，唔知幾時咧最終嘅會員大會咧先至開呢個表決呢個散會啊。咁啊，莫建成就提到啦，今年之內咧都未必搞得掂清盤嘅事嘅。而阿羅健熙咧就話咧揾清盤人咧可能有啲難度喎。咁啊，佢話聽講啊，唔係好多人咧肯接呢個民主黨嘅生意咯。咁啊，真係終於講得出佢哋嘅真心話。咁啊，好明顯啦，真係唔會有好多人咧肯接民主黨嘅生意咯。咁睇各個界別咧，一聽到民主黨3個字咧，真係避之則吉嘅。而講到黨產啦，羅健熙就話咧已經有初步嘅數字啊，但係會按照呢個規矩去處理嘅。如果有剩低嘅錢咧，佢哋會咧捐俾一啲咧政治理念差唔多嘅本地團體，或者係捐俾啲慈善組織喎。但係講到呢度咧，邊啲團體俾佢點名話接受啲捐款咧？但係好明顯咧，都會俾佢哋標籤化嘅。不過啦，佢哋話而家咧都仲未有具體嘅對象咯，亦都話未開始咧同人哋傾。咁啊，好笑嘅係咧，佢哋要睇下對方肯唔肯收先喎。根據民主黨嘅黨章啊，正式解散要開會嘅會員大會咧，最少要50人到場啦，仲要有75% 嘅人贊成啊，先至可以通過呢個清盤嘅。咁啊，羅健熙就覺得啦，如果冇大嘅變數咧，今次嘅意向咧應該係會延續到最終嘅表決。咁話估計到場嗰陣時咧，會有更多人去參與喎。咁呢個30幾年嘅反對派嘅政黨咧，而家玩完啊！由反對嘅派嘅大佬咧，到而家宣布解散啦，完全係自己攞嚟嘅結局啊！咁啊，佢過去啦係逢中必反嘅，喺立法會拉布喺度搞亂啦，反對預算案啊，唔理呢個民生。喺2019年咧，佢哋同啲黑暴同埋啲亂港分子咧一齊去搞亂香港喎。咁啊，搞埋啲非法初選啊，仲要勾結啲外國勢力啦，要求呢個制裁中國同埋香港啊。咁啊，林卓廷啦、許智峰等人咧，仲涉及呢個暴動案同埋顛覆案啊。種種事件咧都證明啊，佢哋喺度係一個亂港嘅團體咯。而國安法啊同呢個新選舉制度喺度之後咧，佢哋咧就冇晒舞台啦。喺2021年啦同埋2023年啦嘅選舉啊都唔參選啊。亦都唔肯悔改喎，咁啊最終啊失盡民心啦，議席啊同埋黨員啊都散晒啊！好啦，今日嘅民主黨嘅特別大會啦，係佢哋嘅結局啊，亦都話俾我哋知咧，政治團體咧要愛國愛港嘅，真心為市民服務啊，而唔係咧只係顧住搞亂咯。香港經過咗黑暴嘅痛啦，市民咧係唔會原諒呢啲唔知悔改嘅政黨嘅。民主黨解散咧係必然嘅，係香港向前嘅一個標誌啊！我哋要反思過去啦，俾香港一個新嘅開始，靠真心為市民服務嘅力量咧，去建設我哋更美好嘅未來啊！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